大家好，我係袁 Sir。嗱，今日咧我哋繼續呢個分數大全嘅題目，我哋去到第3集就係呢個同分母分數嘅加減。到分數加減嘅時候咧，嚟嚟去去都係嗰一兩招嘅啫。但係中間咧，我想你哋搞清楚啲概念咧，會同你哋做落去嘅時候會簡單好多嘅。當然有啲常犯嘅錯誤你要小心啦。首先啊，同分母嘅分數加減咧，第一款嘅加減咧，佢係非常之簡單嘅，我會稱佢為呢個街邊阿嬸都識嘅，真係。別怪他，別怪他，別再傷心對吧？嗱，你見過阿嬸唱歌唱得咁開心，你就知啦嚇，但係嗰個阿嬸絕對唔係我嚟嘅，OK？好啦嗱，咁我哋點樣去到做呢？打粒星星寫翻低佢啦喎，就係相同位置作加減。好啦，咁乜嘢叫相同位置作加減呢？最簡單嗱，呢個 level 0啊 level 1都唔係嘅 ，OK？咁我哋學過大分數啦，呢個叫整數部分，隔離呢度有冇整數部分？冇嘅話，咁我哋相同位置做加減，即係話呢個係1加0，咁即係1啦。除咗分母之外，我哋仲要睇埋個分子啦，係咪？咁呢度1同埋2兩個都係分子嚟嘅，1加2等於幾多啊？1加2等於3啊，好叻喎你哋。好啦，咁跟住再要括號寫翻啦，分母咧係唔使理嘅，分母除外。即係咧，你又唔好咁聰明啊！就係袁 Sir你話相同位置加減啊嘛，咁所以啦4同埋4呢個兩個加埋等於8咯。唔係嘅，我哋咧分母係唔使理佢嘅，照抄就得㗎啦。所以最終答案就係1/4。另外我哋再睇埋咁呢個時候又會係點做啊？一樣，我哋相同嘅位置作加減，整數部分係5減3，即係2。分母理唔理佢？唔使理佢。跟住分子嘅部分7減4就係3。好啦，當你咁樣就完成晒嘅時候，恭喜你！邊有淨係咁簡單嘅嘢啊？因為我哋呢度只係第一步嚟嘅啫。第二步仲有一個好重要，重要到飛時奶嘅概念，就係咩呢？我哋答案一定要約揀嘅。嗱，至於點樣約揀呢？上堂我哋已經講過㗎啦。如果唔記得咧，參考翻我上條影片啦。呢度我哋要睇睇啦。呢個位我特登陰你，就因為佢唔使約揀啫。但係隔離呢個位2又3/9，9同埋3呢個份數有冇得約？大家用2、3、5、7諗一諗，有冇得約啊？有㗎，上下都可以被3整除，所以我哋會變咗上面除3等於1，下面除3等於3，所以答案係2有1/3先啱。如果你考試嘅時候做到咁樣呢，恭喜你，你嘅步驟全部都啱，但係你1分都攞唔到，錯晒，因為我哋係需要約到最揀嘅，一定要約到最揀嘅答案先會有分數，咁所以呢個一定要記住啦。如果唔係，下次呢，我就會咁樣跳出嚟恭喜你㗎啦。好啦，跟住再到下面，我哋今次呢就唔係上面咁簡單啦，但係又唔使咁擔心，佢都係難咗嗰丁丁咁多嘅啫。咁但係啦，開始教下面呢啲難少少嘅題目之前，其實呢，我又唔想你哋淨係齋好似咁樣記咗佢，平時學校都咁教㗎啦，咁咪加咯，咁咪係咯，記多口訣算啦。我想你哋要明白背後嘅概念係點樣。每次你哋做親分數加減嘅時候，我想你哋咧全部幫我變身做一個蛋糕師傅。可能我呢個鬼妹仔開嘅蛋糕店，你哋就唔使要鬼妹仔嘅，但係你哋全部都要係一個蛋糕師傅啊，應該話係蛋糕店嘅老闆。OK， 全部做老闆啦。點解呢？分數加減，我想你咧當佢好似係蛋糕店嘅營運一樣。咁問你一個問題先啦。平時我哋嘅蛋糕店呢，佢除咗有成個呢啲咁嘅蛋糕，佢會有啲咩㗎？你會唔會次次買成個蛋糕食㗎？買西餅嘅時候唔會㗎嘛。你會有啲係咁樣一個樣線形咁樣嗰隻呢，有啲叫散裝蛋糕㗎嘛，係咪？我想你哋幫我記嘅就係呢一個概念。佢對於你第二日去做埋同分母加減又好，異分母加減又好呢，係超級有用嘅概念。我哋打粒星星寫翻低咯。我哋話啦，如果係整數嘅部分，我哋就叫佢做係完整嘅蛋糕，成個嘅蛋糕。OK， 咁如果分子呢，就代表我哋有嘅散裝，咁分母呢，就係呢一間店嘅規則。嗱，你就咁睇呢，你唔知講咩住嘅，我哋陣間會再詳細講解嘅，放心。好啦，咩叫做整數係完整蛋糕，分子係有嘅散裝蛋糕，分母就係呢間店嘅規則呢？我哋用下面嘅題目去到試一試咯。嗱，用減法呢，會容易理解多少少先嘅。例如而家我哋喺呢一個做法嘅時候，你作為一個蛋糕店嘅老闆，呢度你有幾多個完整嘅蛋糕喺度啊？
你有5個完整嘅蛋糕喺度，跟住你有2件散裝嘅，即係可能咁嘅樣嗰啲散裝蛋糕喺度。好啦，減法嘅話呢，即係人哋過嚟買嘢，人哋過嚟買嘢嘅時候啦，嗨老細，我想買3個完整嘅蛋糕，同埋5個散裝嘅蛋糕。我哋睇下我哋作為老闆嘅存貨啦喎。你話要3個完整蛋糕，我有5個完整蛋糕，我夠唔夠貨賣？夠貨賣嘅，但係問題就嚟啦。喂，人哋要5個散裝，你得嗰2件散裝嘅喎，咁你夠唔夠散裝蛋糕賣俾佢啊？唔夠喎。聰明嘅小朋友，你作為呢個蛋糕店老細，你會點做啊？你會同佢講唔賣俾你啦，你翻屋企自己整啦，我唔做你生意啦，我都唔夠散裝蛋糕賣俾你，我得嗰2件，你又要賣5件，你玩嘢咩？走啦，拜拜。會唔會咁樣？唔會㗎。點解啊？如果你夠醒目，你會點睇啊？我唔夠散裝啫，但係我有完整蛋糕㗎嘛。我係咪可以攞1個完整蛋糕，跟住出嚟切成散裝再賣俾佢啊？咁樣咪可以做到佢生意咯？啱唔啱數？咁好啦，所以我哋就用呢個蛋糕店嘅概念去到做到呢啲要借位或者之後要進位嘅加減數啦。咁所以我哋會點做呢？第一個部分，人哋要嘅完整我夠，但係散裝我唔夠，我就會攞1個完整出嚟去切俾佢。問題就嚟啦，第一，你會唔會攞5個出嚟全部切晒佢？哇，亂刀斬鬼晒佢先咁樣？喂，唔會噶嘛，你會攞1個完整蛋糕出嚟切嘅啫嘛。咁我原本有5個完整蛋糕，我哋而家切咗1個，咁即係剩翻4個完整蛋糕啦。跟住啦，9分母嘅部分我哋係不變嘅。咁而家我哋到底會有幾多散裝呢？我原本有2件散裝，我攞咗1個完整蛋糕出嚟切。咁到底切咗幾多件散裝出嚟呢？呢個時候我哋參考翻分母啦。分母係9，即係話呢間店規定咗你一定要將呢個完整蛋糕切做9份嘅。原本有2份，我加多9份俾佢，咁即係我而家有11份咯。咁然之後而家我哋就好易做啦。點解啊？因為我哋2樣都夠貨賣啦嘛。咁所以4個完整賣3個，剩翻1個。分母規則唔會變噶嘛，係咪？跟住11減5嘅話就等於6。好，完成未？未完成，爭啲咩位？冇錯啦，仲爭個約緊，所以時間關係幫你約埋啦。用3可以約得到，整數部分不變，上面係剩翻2，下面剩翻3。咁我哋就完成咗一個呢個階段最複雜嘅題型，就係叫做借位嘅減法啦。好啦，咁呢度如果明白嘅話，咁我哋又係用差唔多嘅嘢嘅啫。呢個位我哋點樣去到做呢？原本我哋有2個完整蛋糕，5件散裝，跟住加法即係入貨俾我，有條友過嚟送多7件散裝俾我。咁呢個時候又幫我記多樣嘢啦。我完全最簡單嘅做法就係咩啊？整數加整數冇啦，你頭先教噶嘛，分母規則唔變啊嘛，呢度加埋都係12咯。好啦，覺唔覺得有少少奇怪呢？梗係奇怪啦，點會有大份數同假份數同時出現啊？咁點算呢？我哋用頭先蛋糕店差唔多嘅概念，唔夠嘅時候我哋會將佢分翻開切開散裝，而家夠嘅時候我會將佢砌翻做1個完整蛋糕，有12件散裝蛋糕，每8件可以砌1個完整蛋糕翻嚟，抽呢度8件，咁即係話砌咗個完整蛋糕啦。咁而家我咪有3件完整蛋糕咯，咁規則一定唔變噶嘛。然之後12件我抽咗8件出嚟嘅時候，我剩翻4件咯。好啦，同樣道理，完成未？未完成，因為我哋仲爭個約揀，所以啦，約翻個靚揀，咁我哋就搞掂晒㗎啦。好啦，咁所以啦，記住呢個方法，無論借位又好，唔使借位又好，我哋記住，其實我哋當係開緊麵包店嘅老細，咁成件事就易做好多㗎啦。剩翻落嚟嘅題目，呢2條難難地啦嚇，咁我又可以幫你作為一個練習，自己試做咯喎，特別係呢條啊。要諗清楚，我哋如果作為呢個普通蛋糕店嘅老細嘅時候，你到底點樣做？得唔得？咁我哋可以試下做啦。唔明嘅話，下面留言問我啦，我會再抽時間答大家嘅。下期再深入啲講埋其他嘅題型嘅啦喎。好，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